家大細一齊傾，一齊玩，一齊學習。晨光第一線百元號親子100%。嚟到親子100%，咁啊繼續邀請到咧就係閱讀專家蔡依依喺度嘅。早晨，蔡依依。早晨啊，小白。最近呢，大家都知道有啲戰火啦，有戰爭啦。既然有戰爭嘅話咧，我相信好多嘅家長都會喺呢一個時候聽到好多嘅疑問，就係點解佢哋要打仗啊？咁咪會有人傷亡咯咁樣。家長面對呢啲嘅問題嘅時候咧，好多時都好困擾，唔知用邊一個角度去到講嘅。有陣時你講得太深入嘅話咧，咁其實小朋友未明啦，咁嗰個價值同埋嗰個尺度呢係應該點樣做呢？嗱，我覺得坊間有好多類別嘅書本，其實可以俾到家長一個好參考嘅方向，令到家長可以知道點樣同小朋友呢去到講述翻和平嘅重要性、尊重嘅重要性。蔡依依，咁當發生嘅時候呢，鋪天蓋地都有好多新聞啦。咁所以其實呢，我都聽到有好多父母呢都見到小朋友呢對世界新聞呢都係有一個注意嘅，因為都離唔開㗎嘛，收音機啊、電視新聞啊，或者係啲朋友之間喺度講啊咁於是呢，佢哋都會有好多嘅疑問嘅。咁最簡單嘅就係點解會打仗嘅？呢啲事上邊呢，其實有好多圖書呢都有一個好嘅幫手嘅。咁首先我哋可以講下情緒啦。遇到一啲嘅危難嘅時候，我哋點樣可以保持冷靜啦？點樣去接納自己有驚嗰個感覺啦？咁更加重要嘅，其實我哋應該係揾一啲擴闊佢嘅世界視野，唔係淨係得我哋自己嘅。原來呢個世界有好多唔同文化嘅，咁會唔會有一啲古仔係講緊我哋要學習點樣向世界打招呼呢？我哋係咪要學習下點樣去尊重不同嘅文化啊？點解有啲人係咁樣握手嘅？有啲小朋友呢，原來食嘅早餐係同我哋唔同嘅。咁透過呢啲唔同種類、唔同類別嘅故事書啊，或者一啲嘅文化差異嘅討論啦，咁我哋就可以帶入點樣同小朋友去講珍惜呢一個和平嘅重要咯。係，即係所以我哋係要喺一啲譬如繪本類別嘅書啦，或者小童嘅圖書系列咧，都可以揾到有關於情緒啦、尊重啦呢一類型嘅書，然後就喺入邊揾翻嗰個尺度點樣去到同小朋友講。咁我諗家長嚟講會容易好多咯，即係起碼有個教材喺度嘛，起碼有個方向先啦，俾佢知道原來呢，當我哋見到呢啲事嘅時候，第一個感覺就係我哋會憂慮，咁我哋先接納小朋友嘅情緒啦。咁細路仔知道原來睇到打仗就好似打交咁，係負面嘅，唔開心嘅。咁我哋就要俾佢知道原來呢件事係呢個情況發生咗，我哋要點樣處理咯。係。咁另外呢，有啲細路仔就話啦，咁邊個啱啊？邊個錯啊？邊個係好人？邊個係壞人啊？咁我喺呢個情況，如果小朋友咁樣問我呢，我哋就要同佢講下。其實就唔好靠邊站，唔好咁快脆去立論咯。要好清晰話俾佢聽呢，應該要和平，因為每一個國家都有自己嘅諗法同埋一啲嘅委屈嘅。就好似呢，你同啲朋友鬧交啦，你哋都覺得呢自己係有道理噶嘛。咁所以呢，真正去處理事情嘅人呢，就唔好先打交嘅。我哋要好好咁樣坐低傾過先。咁係咪可以藉住呢一類型嘅書呢，將呢啲咁抽象嘅概念，令到小朋友可以更加可以融合喺自己生活入邊，越理解到到底係咩一回事呢？可以㗎，因為呢，我哋有之前我哋講過有啲故事書或者一啲文字書都係講緊我哋要尊重不同文化啊嘛。咁好多時候呢啲衝突就係我同你唔啱嘅原因就係因為你同我唔一樣咯。咁但係我又唔能夠接納你，咁所以其實有好多兒童書不斷都係俾一個信息我哋嘅小朋友，就係我哋要尊重不同文化，我哋要相信每個人都係不一樣嘅咁樣咯。咁所以如果我哋有呢一個嘅即係底線嘅話呢，我哋就更加能夠喺呢一啲嘅大事上邊透過故事書嚟俾到我哋嘅小朋友知道世界發生得咁唔開心嘅事啦，有戰爭啦，咁我哋做啲咩呢？咁嗱，總結嚟講呢，第一樣嘢，我哋要守住我哋小朋友嘅情緒，情緒永遠都係第一位嘅，千祈唔好話你咁細啊，唔好問啊，唔好睇新聞啊，唔關你事㗎咁樣係冇幫助到個小朋友成長嘅，反而我哋同佢一齊去靜一靜，接納佢嘅情緒，然後我哋同佢開始討論咯。盡量係用細路仔能夠理解嘅比喻咯，用翻佢哋嘅說話啦。
係啦，咁另外呢，我哋講多啲人啦，關注下喺呢啲嘅戰爭裏邊，我哋嘅人會點樣呢？小朋友嘅命運係點樣呢？咁所以我哋可以問下佢啊，你覺得呢嗰度嘅小朋友如果遇上咗戰爭呢，佢哋仲可唔可以返學啊？咁俾多啲同理心佢咯。嗱，唔好講咁多仇恨啊，講多啲和平，將啲話題呢去積極啲咁樣去講下，總結翻就係提出更加多嘅討論空間，俾我哋嘅小朋友知道，佢問我哋嘅問題呢，原來佢係有一種無力感，佢解釋唔到，淨係見到好似好亂咁樣，所以我哋可以做更加多嘅細緻嘅嘢。例如我哋鼓勵佢畫畫啦，畫一張畫出嚟，表達對和平嘅期盼。呢個方法幾好喎！呢個畫一幅畫咁，將心入邊嗰個想法呢就可以抒發出嚟。其實好多叫做親子教育評估嘅專家呢，佢哋都可以透過好多嘅畫作、小朋友嘅文字上邊呢，揾到好多端倪，到底而家佢哋嘅心理狀態係點樣，做一個簡單嘅評估。其實家長都可以有呢個能力做到㗎。係啊，有啲家長同我講，佢話細路仔見到呢啲戰爭嘅時候呢，佢真係好驚，覺得好慘咁樣咯。咁我哋更加喺呢一個機會俾佢學習珍惜我哋而家喺自己屋企嘅地方係咁和平。嗱，我哋屋企唔會鬧交，唔會打交，我哋有咩事我哋可以攞出嚟討論嘅，我哋可以接納唔同嘅意見嘅，可以喺呢個過程裏邊呢，係希望我哋嘅小朋友呢，成為一個有能力讓世界變得更好嘅人咯。係呢個最重要嚇，咁啊，即係以前讀書都讀過啦。其實政治本身都好似係人同人之間嘅溝通咁樣嘅啫。咁所以我哋小朋友呢，就回歸翻點樣喺學習啊、尊重啊同埋愛惜和平上面呢，可以呢，就聽翻蔡姨講嘅分享啦。喺入邊點樣揾到啲方法啊，畫畫又好，或者睇多啲唔同嘅書本，都可以有唔同嘅渠道呢，令到小朋友嗰個心態呢係保持翻正確嘅。今日同阿蔡姨傾住咁多先，唔該晒你，好啊，拜拜。好，拜拜。